好多人都話東莞燒鵝難食，其實你都冇食過我哋鼎豐好食嘅靚燒鵝。我從來都冇聽到客人講話我哋燒鵝唔好食嘅。我哋主要係放膠湯落去鵝肚入邊去燒製，佢為一種滾湯全部縮晒去鵝肉入邊，同人哋嘅係唔一樣嘅。我哋鼎豐燒鵝咧係18年開嘅，已經開咗有8個年頭啦。我哋啲燒鵝好出名嘅喎，係嘛？出名都唔係啊，一般啦，就話人哋食得好食嘅，翻轉頭。呢啲就係網狀化皮嘅燒鵝啦，主要特點咧就冇咩香料米嘅，主要都係保持原有嘅肉香味，皮脆、肉香、刀汁。我哋都係不辜負成本咁樣去做好呢隻鵝嘅。最主要嘅係食材，選用黑中鵝，養到90日至100日。以後嘅白切雞，我哋都係選用清遠雞嚟做嘅。叉燒係咪好勁啊？人哋食咗我叉燒，佢覺得人嘅叉燒係好難食。呢個你用同等嘅價錢係食唔到我哋咁好食嘅燒鵝。如果食到咁好食嘅燒鵝咧，就呢個價錢係食唔到噶啦。燒鵝汁係有咩秘技啊？我哋嘅燒鵝汁係好嘢嚟嘅喎，個燒鵝肚入邊咧係灌咗膠湯入去燒製嘅，所以我哋嘅燒鵝汁咧係特別好食嘅。我哋一碗燒鵝汁可以食到3碗飯，人人食咗都翻轉頭嘅。